Hello，各位街坊，早晨啊！小弟 Alan 啊，大家早晨啊！咁啊，今日咧就嚟到東山口龜崗呢邊，嗱前邊咧就係芬芳甜品啦。咁啊，最出名咧就係糖水啊、煎餃啦。咁啊，以前我咧就喺呢邊喺合群二馬路嗰度咧做工嘅。咁啊，放工嘅時候咧，老婆過嚟咧，我哋咧一般就會打包一個煎餃，搭3路車翻去荔灣嗰邊咧，咁啊喺個車上邊食煎餃啊，食下嗰啲牛腩豬腸粉噶啦。咁我有時中午放飯咧，亦都會過嚟芬芳呢邊食煎餃嘅。咁啊，所以呢邊咧就係東山龜崗啦。咁啊，呢度就係東華東嗰個路口。係啊，咁啊呢個東華東啦，咁啊有東華東、東華中、東華西咁嘅，咁啊同龍津路差唔多。嗱，而家我哋前方嗰個廣場以前係車總站嚟嘅喎。係啊，以前嗰度咧就係3路車總站。咁我本來以為咧仲有嘅，原來咧就搬走咗。咁啊呢個咧就係3路車，3路車咧就可以搭去黃沙大道嗰邊嘅。咁喺舊陣時咧就係荔灣去東山就係要搭3路車㗎啦，經過上下九啊、文明路啊、東華東啊、東華中啊、東華西啊，咁樣一直過嚟㗎，烈士陵園啊咁樣，教場路啊咁樣過嚟嘅，就係東西走向嘅。咁啊，正所謂咧，東山晴，西關雨，即係東山放晴嘅時候咧，西關就係落雨㗎啦。咁啊，亦都有東山少爺，西關小姐。咁啊，而家我哋咧就行入去呢邊咧，就係龜崗大馬路，係咪啊？東華中、東華大街啊！等我睇下先。係啊，東山大街啊，龜崗大馬路啱啦，係啊，呢邊係龜崗。因為我蒙查查，我都係憑記憶㗎啦。係啦，我老婆咧就乜都唔識嘅，我係唔識路，所以就好難拍出精彩嘅視頻。嗱，喂，前邊嗰個麥當勞啊，好多年啦，我記得嗰陣時你喺度做嘢已經有啊。係啊，咁啊，其實呢個麥當勞咧最出名嘅咧就係佢門前呢一棵大樹啊。咁呢一棵榕樹咧亦都有故事嘅。咁佢初咧係有一對嘅榕樹，咁其中咧喺90幾年咧2000年左近咧有一棵，其中有一棵咧就枯萎咗。咁啊，我哋嘅部門咧就花咗好大嘅力氣喺其他地方咧就移植咗另外一棵嘅榕樹咧過嚟去陪伴翻呢棵老榕樹嘅。咁佢呢度嘅即係呢個麥當勞呢個位置咧，以前咧就係東山酒家。我記得佢未改建呢個大廈之前咧，係做緊東山酒家嘅時候咧，就已經係有呢一棵榕樹㗎啦。咁啊，聽我阿媽老豆講咧，佢哋結婚咧都喺度擺酒嘅，擺咗一圍台嘅啫。咁啊呢度咧就係東山酒家，同埋呢一棵嘅老榕樹啊，佢好有情感嘅呢一棵老榕樹，因為另外一棵枯萎嘅時候咧，佢都係曾經有啲枯萎㗎啦。咁啊，園林部門咧就移植咗另外一棵去陪翻佢嘅時候咧，咁而家2棵咧都生得好好啦，係啦，咁啊，嗱呢度咧就係龜崗啦。咁啊點解叫做龜崗咧？大家知道咧，即係如果睇得出嘅話咧，我哋喺度緩緩咁樣上坡，上緊一個小山坡、小山崗咁樣樣。咁佢個形狀咧就好似龜背拱咗起身咁樣，咁啊所以佢咧就叫做龜崗啦。咁啊嗱，已經開始見到啦，呢度轉角位咧，以前個酒家嗰度咧，其實已經有東山小洋樓喺度㗎啦。我記得以前轉角位呢度有間甜品喎，依家冇咗咯喎。唔係甜品，係酒樓，叫做乜乜樓。有我哋冇啦，我哋好耐冇過嚟啊！我哋好耐冇過嚟。咁喺呢邊咧，仲有龜崗市場啦。東山嘅街坊就喺呢邊買菜買餸啦。咁啊，同大家行下回憶下啦。呢度就係東山啊！以前好多名流政要咧，政府嘅民國嘅高官咧，
都係聚居於東山呢邊。市場都係冇變到嘅。市場就冇變。市場都係冇變到嘅。咁啊，佢市場冇變，麥當勞冇變。係啊，對面有間寶生園賣呢個嘅。都啊，寶芝林。唔係寶芝林，係寶生園賣蜜糖嘅，唔知仲有冇啦？嗰間鋪頭好大變遷啦，冇嚟啦，好耐冇嚟啊！咁啊，同大家睇下啦。嗱，日常啊，今日係星期日，日常嘅街坊生活。做咩 BB？ 開風扇吹啦！今日好熱啊！落咗幾日雨，今日終於唔落雨啦，但係好熱啊！係啊，咁啊，呢邊就係恤孤院路啦，恤孤院即係以前嘅孤兒院啦，東山培正啦，都係呢邊，就喺前邊嗰條。寶生園啊，仲喺度啊！前邊嘅係啊，呢度賣蜜糖嘅，寶生園賣蜜糖嘅，好耐咯，係啊，20幾年㗎啦。呢邊有少年宮啦、城啦，即係好多學校啊。因為好多居民喺度住咧。係啊，呢度咧就好多名校都喺度喎。東山就而家變咗越秀啦，即係冇咗東山區啦，就並入咗越秀區啦。咁啊，呢邊舊東山咧就好多名校嘅教育名區嚟嘅。咁啊，我哋行出去轉右嗰條馬路嗰度，睇下有冇嘢飲下、食下、坐下啦啊！以前有嗰個日式，有間日式嘢啊，好耐啦，係我哋呢啲記憶都係10幾20年前嘅嘢啦。有大學鞋店啊，咁啊都係啲好出名嘅老字號嚟㗎啦。大學鞋店咯，唔知仲有冇啦，都搬走啦。係，反正而家我哋都變咗老古董。呢度竟然有司徒鴨，哇！好味啊！司徒鴨。係呢啲外來嘢真係嘥氣。係外來啊！過到嚟呢邊咧，又係亂咁行就得㗎啦，因為咧行過去嗰邊咧就好多嗰啲東山嘅洋樓㗎。我哋一步一步行過去。我都有個牛雜。呢啲係外來嘢嚟㗎，即係啲我老婆容易上當，咩司徒鴨啊、乜啊嗰啲。呢邊就東山就雲吞麵。嗱，東山百貨大樓啊。係嗰度東山百貨大樓。好多年。我哋轉右邊啊。係轉右嘅。咁我哋就轉呢邊。嗱，呢度啊，總站啊。唔係呢個總站，呢度總站不嬲都有嘅。呢個係署前路總站。係啊，呢個署前路。呢度咧就係主街嚟㗎啦，即係啱先同呢邊咧都係主街啦。咁啊，平時啊好多即係講緊啊，好多小姐姐啊過嚟影相打街啊、影相啊，就係呢條街。廟前直街啊。係啊，咁啊點解叫做廟前直街咧？其實東山咧以前有間東山寺，咁啊所以呢度咧就有間咁啊叫做廟前直街啊。即係東山有座廟啊，即山上有座廟啊，東山都有座廟，佢而家就叫做廟前直街，所以係即係每一個路名街名咧都有因由嘅。咁呢度食嗰個蟹嘅喎，邊間嘢？成龍行啊！係啊，嗱，本來喺對面嘅。48蚊一隻，係而家搬過嚟。佢而家搬咗過嚟呢邊啦。我記得呢度以前係食拉麵㗎，依家變咗成龍行。食嗰啲大閘蟹啊、蟹粉啊。真啊！我買俾你飲，買俾你飲。蟹粉小籠包啊，嗰啲咁嘅嘢。係啊，蟹粉22蚊一隻啊！呢個甜品係喺對面嘅呢邊。喺呢邊嘅，喺呢邊上樓梯嘅。咁啊係叫做仁信啊，係咪？仁信雙皮奶啊，唔知仲有冇啊？即係我都唔知仲有冇，同大家一起發掘。咁啊，以前喺度打工咧，都係有時咧都喺呢邊食飯。咁啊，我最中意食咧就係肉餅飯嘅，鹹魚肉餅啊、魷魚肉餅啊、肉餅飯，咁啊亦都有甜品嘅。仲有喎，仁信雙皮奶。老字號啊！嗱，大家要跟我嘅腳步咧，就要跟呢啲。東山啊，對面嗰個網紅嗰個奧泰美食泰國菜嗰個粿條啊，泰國菜嗰個啊，仲有喺度啊，係啊，食嗰啲貴雕啊，貴雕咁即係粿條啊，即係河粉，
啊，仲喺度啊！即係泰國嗰啲好，你 泰國 B B 風味入去啦。。咁我哋入去啦。有得食未啊？唔該。開檔啦嘛，你坐一坐。嗱，呢個就係菠蘿冰啦。咁啊，呢度咧就似以前嗰啲冰室嘅。咁譬如話佢紅豆冰咧，有紅豆冰水啦，拌雪糕啦，同埋係即係嗰啲紅豆啊，烚出嚟嗰啲紅豆啦，紅豆粒拌呢個嘅雪糕啦。咁啊，即係都有啲以前冰室咯。其實啱先嗰度咧轉角位前邊轉角位咧，以前都係有間冰室嘅。咁我記得啊，我細個就曳啊，4、5歲啊，5、6歲嗰陣時咧曳啊，阿嫲咧買咗杯飲料俾我飲，我發脾氣啊，我將佢倒瀉咗一半，我到而家都記得，係啊。咁啊，因為我姑媽咧以前咧就喺東山呢邊住嘅，咁啊每逢星期六日咧，阿嫲咧就荔灣路，我哋搭107電車去到嗰邊嗰個電車總站行過嚟嘅，咁所以咧就係西關荔灣對好多廣州人嚟講咧都係好熟悉嘅，好。好唔好食啊 B B？咁啊，呢度咧都有飯食嘅喎，有肉餅飯啊，亦都有嗰啲雙皮奶啊、薑撞奶啊，反正都好多嘢食嘅。咁啊，呢度叫仁信順德仁信雙皮奶。大家嗰個嘢即係啱先，我諗下先，雞子燉牛奶喎。哦。雞子燉水牛奶、燉烏雞湯水牛奶燉烏雞湯喎，有一個比較特別嘅菜品喎，係啊。咁啊，呢條街就可以食嗰個蟹粉啦、大閘蟹啦，同埋嗰個對面嘅貴標粿條啦，泰國嘢啦，同埋呢邊都可以食嘅歇下腳咁嘅。好啦，好啦。嗱，咁啊，大家如果行到呢個路口咧，就可以繼續行落去嘅。咁啊，有好多小洋樓啊、coffee shop 啊、一啲買手店。咁啊，如果佢有商業營運咧，就可以行入去。咁啊，亦都有啲公司啊，同埋一啲嘅私人住宅，都係以前嘅舊洋樓、小別墅嚟嘅。咁啊，行落去咧就係五羊新城同埋達道路呢邊噶啦。咁我哋咧就唔行嗰邊，我哋係行佢嘅右手邊嘅。咁啊，右手邊行出去咧就係合群2馬路，係河涌嚟嘅。咁啊，沿途亦都有好多建築特色好特別嘅洋樓嘅，都可以睇到嘅。嗱，咁啊，我哋行過咗啦，呢邊就係東山區少年宮啦。咁啊，好多星期日咧，好多家長就過嚟等小朋友放學啦。呢度有好多係好特色嘅建築，你真係任何一個地方都可以。係啊，咁啊，最好咧就拎部菲林相機，咁啊或者係拎嗰啲富士嘅相機，影出嚟有膠片感嘅，咁啊過嚟影下建築，行下。攰咧就坐低飲下咖啡，咁啊呢邊個街區咧唔算好大嘅，行得快咧半個鐘啊，45分鐘行完㗎啦。東山呢邊啲人士咧就同荔灣嗰啲咧唔同嘅，荔灣嗰啲咧就市井啲嘅，東山呢邊人咧就穿着啊，講啲嘢嘅口吻啊，都比較係政治啲嘅，因為呢邊咧達官貴人多啊，同埋咧事業單位亦都係多，重要部門亦都係多，離退休嘅人員咧就多，所以咧個荷包咧特別鼓脹嘅，咁啊唔同我哋荔灣嗰啲咧真係好市井嘅，呢邊又唔會有斯文嘅。咁好似啱先啦，就接小朋友放學啦，就派個媽咪咧出去等仔嘅。咁啊，佢爸 B 嗰部靚車咧就泊晒喺呢個路邊嗰度噶啦，就係咁噶，就係咁噶。咁而且接咗先至叫爸 B 開架車埋嚟，因為唔係周圍都可以。咁而且咧，呢啲別墅咧，玩下手咧都係幾千萬、過億嘅價值嘅，即係呢啲別墅啊。咁啊，嗱你啦，幾靚嘅建築棟棟都係啲名人建築嚟嘅。係啊，只要沿住呢條街行，一路都係好靚。拎住部相機，一路行一路影，欣賞下啲羅馬柱啊，一啲迴廊啊，啲紅磚屋啊，紅磚屋啊，咁啊，一屋都要講命運嘅喎。
咁啊有啲有人修葺，有人修繕咧，就保持得好嘅。咁啊有啲疏於管理啊，或者甚至係有啲橋房啊，即係啲華僑啊，嗰啲產權啊未確權啊，或者佢嘅後人冇特別去愛惜呢啲屋咧，咁就會差啲啦。哇！喺呢度都有個紀念館喎。係啊，呢度屯一大紀念館啦。咁啊，有興趣了解相關歷史背景嘅就入去睇下啦。係啊。呢度東山口基本上係你點行都好靚啊啲屋。係點行都好靚。點行都好靚，點行都有故事嘅。係啊。即係一啲實質嘅嘢我就唔講啦，咁啊大家過到嚟睇就睇到㗎啦啲嘢啊。咁啊出邊咧就係一條河涌嚟嘅，咁啊兩旁亦都係綠樹成蔭，嗰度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地帶嚟嘅。呢方面即係呢一帶都係好多重要嘅地帶喺呢邊㗎啦。咁啊過嚟影下相咯，係啊，休閒一下影下相啊，冇乜所謂嘅。呢部復古有復古效果嘅相機。同埋咧，前邊嗰度可以。哇！呢度有棟小別墅。係啊。3層。係啊。幾正？係正。正。即係呢啲嘅正咧，就唔同香港半山嗰隻。半山嗰啲咧就好西洋嘅。我哋呢邊咧就係中西結合嘅。因為呢邊咧都係舊街啊，都係好窄。好豪華啊！嗰啲屋，但係咧就即係你始終咧係唔夠好似漫步澳門嗰隻嘅鬆弛感嘅即係呢度咧都係有啲嚴肅，係啊，行緊呢度嘅街區咧都係有啲嚴肅嘅感覺。哇！爸 B 前面有好大棵大樹菠蘿樹啊！大樹菠蘿。係啊，結晒果嘅喎。摘翻兩隻翻去吔啦嚟啊！大家行嘅時候要小心啲啊！係啊，小心頭頂安全啊！因為呢個係過咗圍牆啊！呢一隻哇，好靚啊！睇下個建築。唔知邊個屋主啊，咁幸福啊！好高嘅樹啊，係有個居民。咁啊，呢度咧就係合群1馬路，前啲咧就係合群2馬路。咁啊，呢條河涌啦，有河涌整治過啦，好靚嘅。咁啊，對面咧就係重點地帶，呢一區都係好重點㗎啦。每逢開會啊，各方面，咁啊，嗱嗰個路口咧就啱先行出嚟嘅路口。係啦，嗱我哋啱先咧就喺呢邊呢個路口行出嚟嘅，呢度成條街嗰啲建築都好靚嘅喎，嗱哇嗰棵大樹菠蘿樹。係啊，都係好多別墅洋樓㗎啦，一直行翻出去。咁啊，而家我哋咧就向前行，咁向前行咧。咁啊，佢有個橋咧就可以通翻去東山湖公園，有一個入口嘅。咁啊，而家行㗎啦。Let's go。咁啊，呢邊咧講粵語嘅人，講廣州話嘅人咧係少嘅，因為咧呢度嗰啲後生仔、學生哥咧都係講普通話嘅。點解咧？因為佢嘅爹哋啊、媽咪啊，一唔係就呢邊嘅企事業單位。一唔係咧就係啲重要部門嘅子弟嚟嘅，咁所以真係嘅東山嘅氛圍咧，同荔灣咧係截然不同嘅。荔灣咧就市井街坊，即係商業多啲，呢邊咧就嗰個政治文化會濃厚啲嘅。我睇下對呢啲樹啦，啲樹好靚啦。對面咧成排都係啲別墅啦。啲河涌都係整治過，仲有人喺度釣魚。呢啲別墅咧，唔係好似英國嗰啲排屋，唔係聯排嘅喎，係獨立嘅喎。每個人有自己嘅院子。係啊，有圍牆。有圍牆嘅，所以呢啲就係有錢人啦。咁啊，有時睇啲 YouTube 片咧，咁啊睇英國嗰啲屋啊樓咧，嗰啲3層啊成嗰啲咧，話係俾嗰啲以前同皇宮打工嗰啲人嗰啲傭人去住嘅，即係嗰啲英國樓啊，英國嗰啲舊區嗰啲樓啊。咁啊唔同我哋呢啲啦，我哋呢啲咧就係都有100幾年歷史嘅，但係呢啲咧
就係都係嗰啲商家巨賈啊、政治人物以前民國嘅時候嘅居所嚟嘅啊。靜靜地喺呢條街度行都好舒服喎。好舒服㗎！我以前成日蛇王就落嚟行㗎啦，因為我以前做嘢嘅公司就喺前邊嗰座橋對面嗰度，而家都冇啊，冇做生意，冇出租啦，好多故事㗎啦，我都費事講。即係我知道好多嘢，但係我都唔想講。好多禪啦嚇，大家靜靜咁樣睇下周圍啲建築呢度嘅景緻，即係我唔明咧，有啲觀眾啊咁高要求咩？啊訂閱咗都會話取消關注嘅，即係你哋要睇片咧要咁高要求咩嚇？我又冇收費，你哋又冇付款。你點咗個讚，你點咗個訂閱，你咪當做善事咯，係嘛？有咩咁高要求，仲要取消啫？咁我做嚟做去，我都達唔到1000個訂閱，我真係冇辦法，我冇辦法做到1000啊，應該係做唔到，因為你哋太高要求，太苛刻啦，即係要求嗰啲咁嘅質素。咩？以前沿住呢個河涌向前行有間係食東北菜好耐。唉，冇晒啦！冇咗啦，冇咗啦。好好食㗎嗰間，食餃子。係啊，有黑天鵝啊，有山東老家啊。係啊。係啊。好好食㗎，好。唔係因為我以前咧係台灣公司，台灣老細嚟嘅，咁啊亦都識到好多台灣同事，咁所以有啲觀點有啲看法咧就比較咩啲咯咁啊後尾又接觸嗰啲香港老細啊，亦都服侍過啲香港老細。係啊，嗱，好似依家轉角位呢啲鋪頭都冇啦，以前係又有圖書賣圖書嘅，好多茶館啦，冇咯。好多林林總總嘅因素咧都冇㗎啦。嗱，咁啊沿住呢條橋行入去咧，就有東山湖公園嘅入口㗎啦。咁啊亦都有啲重要部門。咁啊，唔好攞住個手機、相機亂咁拍就係啦。咁我哋就繼續向前行。我哋揾中午飯食啦，就食翻我以前打工嘅時候經常食嘅一個小食店咯。OK， 好。好啦，同大家睇下我哋廣州嘅居民生活啦，東山呢邊嘅。咁啊，呢個咧就係啱先嗰條河涌一穿出去咧，就係我以前打工經常放飯食嘅快餐店啦，咁啊好正嘅。以前咧就2蚊一碗例湯，咁啊又有蒸排骨飯啊，有魚腩飯啊，有炒飯啊，有腸粉啊，係好正嘅。有人喺度摸雀㗎啦，摸雀打雀。阿陸叔同埋阿三太公，係唔係居民小區啦，啲空調水就係咁滴滴滴啦，係啦，好精。我哋唔講出嚟都唔得啦。係，好似淋雨咁滴睇慣啲做作嘅網紅睇下我哋啦，我哋真係貼地嘅生活，第一時間展現俾大家。咁以前咧就老豆咧就踩單車過嚟，後尾咧就換咗Yamaha嘅女裝摩托，咁而家咧又變咗老婆咧就開電雞過嚟，係呢邊就呢邊啊！我都而家望緊。我覺得係呢邊。呢邊係啊，呢邊。你行啦，呢邊。我10幾年冇過翻嚟呢邊啦，咁就係呢間小食店啊。風味腸粉啊！風味拉腸粥粉店係嘛？係啊，好正㗎！係啊，就係橙色招牌呢間。好正好正！啲位就係咁樣㗎。以前老細好後生嘅，而家都過咗20年啦。好，又去揾位坐。有冇位？嗱，咁
咁啊，仲係呢個碗，仲係呢個例湯。以前我記得咧就1蚊一碗嘅，講緊以前咧都係20年前啦。因為我2006年咧咁啊入到呢間台灣公司，我就喺度食晏嘅。以前咧就係1蚊，而家咧就係2蚊。我點解中意佢咧？佢冇味精冇剩嘅，好清甜好清甜嘅湯，先2蚊嘅。咁啊，其實偶爾咧我都會翻嚟行一趟，就係懷念翻咧以前嘅青春。我以前咧一條友可以撐起成間公司嘅平面設計啊！咁啊點諗得到今日市道同埋各方面都咁艱難啦，係嘛？好嗱，咁啊牛肉飯咧就到咗啦。咁啊仲有咩靚飯咧？就係魚腩飯同埋啊嗰個蒜香排骨飯，好正嘅。咁同埋呢個湯咧先2蚊雞，真係好清甜。嗰啲豬肉啊同埋嗰啲瓜嗰啲節瓜好腍啦，呢個豬骨咧就好清甜嘅。咁啊行開過嚟呢邊咧就不妨試下咯，即係唔係話一定要食嗰啲好高檔好升級嘅嘢嘅。呢度咧就係街坊嘢。我06年到而家都20年啦，都未計佢之前開嘅時間，好多環境啊、裝修啊都冇變化。對於我嚟講就係一個青春嘅回憶咯。好啦，先發豬潤啦。哦，你講。開始。嗱，咁啊就係呢間小食店啦，喺東華東路呢邊。咁啊繼續同大家行下啦。咁啊東華東呢邊咧都係有好多騎樓嘅，出邊咧馬路面呢一陣咧就係騎樓，呢一陣咧就係唐樓。咁啊有啲街巷咧穿入去咧就係洋樓，就係小別墅。咦，係咪呢個斜坡啊？呢個係啊，呢個斜坡。咁啊嗱，大家亦都可以行下呢條路嘅。係喎，係啊，係啊。亦都係好靚㗎嗱。街坊先識㗎呢啲路，係啊，啲小洋係啊，唔係喺度做過嘢，唔係喺度生活過嘅人，邊度識呢啲路啊？嗱，呢度斜坡行上嚟，咁啊又有好多洋樓建築啦。咁啊，同大家行下啦。咁所以其實咧，大家關注我頻道咧冇錯嘅。雖然咧有啲嘢咧就唔係話哎呀十分精彩、十分多剪接，但係咧都係一啲最貼地嘅嘢嚟嘅。咁啊，因為我哋唔多錢啊嘛，所以我哋使出嘅每一毫子、每一分錢、每一蚊雞咧，都要諗過嘅，即係要最大回報嚇。我使得10蚊咧，而有15蚊嘅享受。哇！睇啲樓靚到咁啊，好似啱先嗰餐咁嘅簡簡單單嘅中午飯咁啦。我老婆乜嘢都想點。你睇下，哇！呢個對面呢一間幾豪啊！呢條小街巷冇乜人介紹㗎。我哋背脊嗰個都係好豪華㗎。係啊，都好豪華㗎。你又可以食嘢，而且仲有幾好多個陽台。因為我姑媽以前嗰間舊屋咧，就喺呢條巷出邊，咁啊俾人拆咗，起咗個銀行，起咗個高樓啦，俾銀行收咗攞嚟起住宅啦。啊，呢啲就係街街巷巷東山呢邊嘅。咁啊，講翻嗰餐飯咧，我老婆好多嘢都想食。啱先個豬潤都想點？豬潤又好香，好綿啊，同埋好香蒜香味啊。俾個量又好足，即係唔會話唔會話你仲有飯喺度就唔夠。咁同埋我嗰個牛肉炒飯咧，嗰啲牛肉又多，又炒得均勻，啊，每一口咧都食到牛肉嘅。咁啊，個性價比就體現喺呢度啦。呢啲都係居民樓為多咯。嗱，2步就一棟小洋房，幾靚。咁啊，出邊就係騎樓、唐樓多，入邊嗱一轉角就入到嚟，就好多小洋樓啦。係啊，同埋佢將呢啲洋樓改造成係咖啡廳啊，咁大家就可以入去有啲養生館啊，做下艾灸啊嗰啲啊，飲下嘢啊，參觀下內部嘅建築啊。就算你唔入去喺出邊睇都好靚。好香咖啡味啊！算啦，冇錢坐啊。下次啦，今日食又食飽，飲又飲飽啦。嗱，我哋花費都唔使50-60蚊。係啊，
係啊，簡簡單單啦。可能最貴就係買俾小朋友嗰杯係甜品，係啦係啊，雪糕係咪？好中意嘅係咪？好豪華嘅，係啊，好靚啊！你睇下，呢二樓都豪華。係啊，豪華咯，嗰個有1、2、3。三層咯，三層。通常都係3層嘅，有小丸子啊嗰啲。係啊，我都有同豪華唔準唔開心啊！哦，呢度買衫睇車買衫出㗎。邊呢度就係均益路啦。咁啊好多外貿服裝啊嗰啲成，咁啊亦都引入咗好多本地嘅潮牌啊，本地嘅服裝啊，好多都係喺呢10幾20年之間喺東山口呢邊做起啊。咁啊呢條路行出去呢，我哋就唔行太多啦，可以去翻東百啊，即係東山百貨大樓啊，同埋啱先龜崗路口嗰邊，其實都係通嘅串連嘅，都係通嘅。都係通嘅。嗱，呢度一行打橫呢條路就我哋啱先行入嚟嗰條啦。係啊，咁啊以前對面嗰條巷行出去呢，就去翻中山一路。以前仲有鐵路嘅，而家就填平咗啦，冇鐵路啦。嗰條鐵路呢，就係可能就係以前嘅港九鐵路嗰啲支線嚟嘅，咁所以就而家又結合以前啦，就林林總總都係咁樣啦。嗱，呢度就係我哋啱先行過嚟食仁信甜品嗰條路啦。係啊，咁啊好啦，喺度好啦，喺度 ending 啦。哇！嗱呢度你睇就咁望一望呢條路都覺得好靚啊。係啊，好靚！我以前好靚係真係我姑媽就係住喺呢條路嗰度，以前老豆就踩單車過嚟㗎啦，就係咁嘅路段。咁啊，今日就匆匆忙就睇住咁多先啦，因為個仔又話攰，又話頸渴。咁啊，今期嘅節目就嚟到呢度啦，匆匆忙忙。因為咧呢個人仔咧又話熱啦，又話頸渴，我哋都係啦，成身都濕晒啦，熱到。咁啊，我哋下次兩公婆再開部電雞過嚟，慢慢拍俾大家睇啦。拜拜。拜拜。點讚訂閱。